佢話佢一除佢嗰條褲啦，跟住就話聞到有鹹魚味咯。哇！因為我個 friend 話俾我聽啦，佢咧就好中意喺啲交友 app 嗰度咧，好中意 one night stand 嘅關係啦。咁有一次咧，佢真係好緊火喎，跟住咧佢走咗上去個女仔屋企啦，跟住就埋牙就要嚟㗎啦。佢話佢一除佢嗰條褲啦，跟住就話聞到有鹹魚味咯。哇！我就聽過我朋友係有魷魚味咯，跟住時候仲有啲綠色汁汁，有啲核突咯。因為其實個性同愛對我哋嚟講係分唔開啊嘛，而呢個我哋嘅私密健康，我覺得都係超級緊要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嘅 Proven 特別為女士設計嘅女士專用益生菌加呢個蔓越莓啊，咁佢就係針對去改善私密處感染帶嚟嘅痕癢啦、灼痛啦同埋異味嘅，就可以提升呢個腸道同埋私密處嘅免疫力㗎。食咗之後咧，你係會即時有呢一個舒緩㗎。而呢一隻嘅 Proven 嘅產品入邊啦，會有高濃度嘅蔓越莓啦，亦都可以咧穩定到呢個私密處嘅酸鹼值啦，可以抑制到啲壞菌滋生㗎。同埋咧，佢咧因為有益生菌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去廁所嘅時候咧都會定時咗啦，同埋排便順暢咗。咗咯。咁而家咧到10月嘅23號咧，萬寧同埋 Freecan Bio 咧都做緊9折嘅優惠，而一折咗咧係359個1嘅咋，大家不妨咧都要去試下啦。